飲食方面，我哋可以點樣保住我哋啲頭髮咧？其實飲食咧就好多人會覺得要食好多黑芝麻啊、黑豆啊，好多人咁講㗎。總之黑色嘅嘢啦。係啊係啊。係啦，咁呢啲黑色嘅嘢咧，對頭髮保健咧喺中醫裏邊咧就叫做以形補形，因為黑色咧就對應翻腎嘅，因為中醫覺得咧腎虛咧就會甩頭髮啊、耳鳴啊、腰膝酸軟啊，OK，或者生育能力係低啊咁樣。明。咁所以食咗黑色嘅嘢咧，就有機會補翻個頭髮啦。OK，咁當然啦，如果佢係唔夠營養，佢真係食咗呢啲黑豆湯啦，咁佢對佢個頭髮咧真係有幫助嘅。譬如一啲更年期嘅婦女啦，佢會甩好多頭髮啊，咁飲咗黑豆湯喎，咁佢就補充翻個營養 OK 啦。咁但係有啲人咧，佢唔係呢個原因嘅喎，係佢係好大隻嘅喎，佢係即係血色素爆棚嘅喎，係咁但係佢都係會甩頭髮喎，因為佢有雄激素觸發，佢仲係咁食芝麻糊喎，咁你覺得會點啊？芝麻糊好油咁啊，好油啊！芝麻油啊嘛。哦，咁你食咗好多油落肚，咁佢個頭咪仲多油咯，更加油冇錯啦。咁所以咧就唔啱呢一類人啦，即係營養過剩嘅人，你再食好多黑色嘅芝麻糊飲雞湯，咁佢咪更加肥。咁我哋普通人咧想即係營養均衡啲咁樣去保住頭髮嘅，咁除咗食呢啲補嘅黑豆、黑芝麻，其實仲有咩黑嘅啫？即係木耳啊嗰啲咯喎。木耳啊、桑葚啊，或者係一啲黑枸杞啊，咁都係黑色嘅。黑枸杞都 OK。係啦。咁呢啲黑色嘅嘢咧，佢其實通常都有豐富嘅鐵質嘅。係。對於一啲咧缺鐵性嘅貧血嘅人咧，佢哋補充咗鐵質咧，咁就對頭髮同埋白頭髮有幫助嘅。但係呢當然咧就要對症下藥，即係唔好聽到坊間黑豆有用，黑芝麻有用。頭先講就話即係唔係人人都啱，你真係要睇過自己咩體質先知嘅。冇錯，因為好多人飲黑豆水咧，佢都有機會熱氣嘅，譬如飲到喉嚨乾啊、痛啊，或者係或者佢食咗之後會生暗瘡。因為燥得滯，始終燥得滯，佢個體質唔啱，佢就要諮詢下醫師嘅意見啦。